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做運動做到呢個身體攰到去一個極點啊，但係呢個心情好開心，好有成就感，好有滿足感㗎喎。Agnes 分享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。今年2026年1月1號凌晨嘅時候，同個朋友呢去咗鳳凰山嗰度等睇日出。Agnes 係第一次行鳳凰山，嗰個路程大約係個半鐘至到2個鐘左右就可以行到上去山頂㗎喇。但係條路全部都係樓梯嚟㗎，走不完的樓梯啊！行到咁上下呢，就要停一停，唞一唞，個心成日都會諗住到未啊，到未啊！但係當我去到山頂，見到嗰個日出嘅時候呢，真係覺得好感動啊！乜嘢攰，乜嘢辛苦呢，都完全唔記得晒。原來我哋會有呢一種咁奇妙嘅感覺，係因為我哋體內有一種荷爾蒙叫做腦內啡 （endorphin）。山口創教授就分享到啦，腦內啡喺我哋人體裏面可以話係一種天然嘅止痛劑，佢可以幫我哋緩解我哋身體嘅痛楚之餘呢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提升嗰一種幸福感啊！就攞 Agnes 行山嗰個例子嚟講啦，哇，我真係行到頂唔順啊！嗰個小腿同大髀呢，哇，真係攰到呢。但係原來喺呢一個時候，我嘅大腦會分泌多巴胺同埋腦內啡呢兩種物質出嚟嘅喎。多巴胺喺嗰一下嘅作用就係幫助我去激發我嗰個意志力啊，我要行上山頂嗰個鬥志啊，因為我要去睇日出啊嘛，呢個係我嘅目標嚟噶。腦內啡就係可以幫我緩解當時我覺得好攰、好辛苦嗰個感覺。呢度有提及到腦內啡嘅鎮痛效果係嗎啡嘅6.5倍啊，真係唔睇書都唔知啊！原來我哋身體、我哋嘅體內本來就已經有一個咁強勁嘅武器。作者亦都講到啊，佢揾咗300個大學生咧，進行咗一個問卷調查。嗰個問題咧就係喺乜嘢嘅情況底下，你會因為達成某個目標而感覺到好開心呢？結果發現最多人覺得好開心嘅 moment 就係當自己喺達成目標嗰一下嘅時候，就係最開心噶啦。另外就係解決咗一個困難啦，又或者係打機過關啦，出糧嘅時候都好開心噶喎。人際關係都關腦內啡事啊，有啲學生就答得到其他人嘅稱讚啦、肯定，又或者係認可呢，都一樣好開心噶。所以我哋而家知道點解腦內啡同埋幸福感有一個密切嘅關係。腦內啡喺我哋體內係一個好自然同埋好重要嘅功能嚟噶，尤其係我哋而家現代人生活呢，壓力咁大啊，好容易又會覺得好攰啦，呢度痛嗰度唔舒服。呢啲時候腦內啡就可以發揮佢嘅功效啊，但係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維持到腦內啡嘅水平啊？又係啦，作者亦都分享咗一啲好簡單嘅方法，真係好簡單噶咋。第一個方法就係笑啊，大家唔好覺得呢一個係好廢嘅方法。我又同大家分享下每日朝頭早我做嘅一個動作，真係其實好大影響噶。每一日我臨出門口之前，我都會照一照塊鏡。對住塊鏡做一個動作啊，隻手揸實拳頭，然後咧望住塊鏡，同自己笑一笑，講一句 yes。大家唔好睇小呢個好似好簡單嘅動作啊！大家可以喺屋企真係試一試啊。當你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，你真係會覺得好有 power 噶。然後就係唱歌或者係聽歌啦。有啲人會覺得 no music no life。再嚟就係可以做冥想啦，去放鬆啊，透過深呼吸靜坐都可以令到我哋大腦自然地去釋放腦內啡，幫助我哋去減輕嗰個痛楚。之後就係人同人之間嘅互動啊，我哋可以同朋友去傾偈啊，分享我哋自己嘅快樂，都可以刺激我哋嘅腦內啡噶。就好似我哋平時聽啦，或者係講自己發生過嘅一啲開心事咧，嗰一下咧個人都特別開心啲嘅。我哋而家揮別焦慮，又嚟回顧一下呢3集講過啲乜嘢。第一集 Agnes 分享咗多巴胺 Dopamine 咧，係我哋人體裏面嘅一個獎賞系統嘅運作。多巴胺最旺盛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唔肯定嗰一件事可唔可以實現，即係喺嗰個等待嘅狀態。我哋要健康地去培養多巴胺，避免過分依賴佢帶俾我哋嘅快樂。第二集分享咗 Oxytocin， 催產素係我哋人類建立互信互助嘅關鍵荷爾蒙。其次就係血清素可以幫助我哋穩定嗰個情緒，令到我哋咧冇咁焦慮啦。然後就係今日分享嘅腦內啡，係我哋人體裏面嘅一種天然止痛劑。好老土嘅一句說話，幸福唔係等運到，幸福其實可以好簡單啊！我哋自己每一日都可以去實踐得到啊！
一個好嘅身心靈健康，其實係要靠我哋每一日咁樣去累積啦，去鍛煉翻嚟噶。我相信只要我哋肯去實踐嘅話，每一日持續咁樣去培養，我哋都可以打造自己成為一個成熟自在嘅快樂大腦。希望大家鍾意呢一本書嘅分享，我係 Agnes，下一集再見大家，拜拜。